弟兄姊妹平安，感謝神。咁頭先有報告到咧，咁我哋嘅幸福小組就要來臨啦。咁其實咧，當然我哋幸福小組咧係要推動呢個傳福音嘅運動啦。但其實咧，作為基督徒，我哋傳福音係我哋嘅日常嘅生活嘅一個習慣嚟嘅喎。將神俾到我哋好多時候好多機會咧，我哋都可以同我哋嘅身邊嘅親戚朋友，尤其嗰啲未認識耶穌基督嘅，你都有啲傳福音嘅。我冇等到一年一次，哇！聖誕節啦，幸福小組啦，我哋先請人嚟。咁其實咧，傳福音係我哋一個生命嚟嘅，係我哋一個責任嚟嘅。咁我哋如果平時咧有同我哋嘅親戚朋友有分享福音，佢哋嘅心已經預備好啦。咁你幸福小組請佢哋嚟咧，就更加容易嘅。阿們，咁其實你唔需要即係頭先我哋話，我哋可以咧先嚟到祈禱喎。我哋求聖靈嚟到提醒我哋咧，我哋要邀請邊個？你唔需要話好多好多嘅名嘅，咁你就祈禱啦。或者神俾你2、3個人嘅名啊，你嘅親戚朋友，你知道佢嘅心比較開咗噶，你同佢有接觸噶。咁或者5、6個、7、8個咁你寫低咧，咁你而家開始咧就每日為你祈禱啦。因為有祈禱咧，聖靈先會預備人嘅心啊，咁先至能夠傳福音嘅。所以傳福音唔單止係我哋人嘅努力，更需要聖靈嘅帶領嘅。所以我哋先嚟到祈禱嘅，你就在呢個期間祈禱神啊，你要我邀請邊個咧，同邊個傳福音咧？咁聖靈就會讓你諗起幾個人啊，唔使一匹布咁長嘅。幾個、3幾個、7、8個，話如果你10個、8個都唔錯咗嘅啦，咁你就開始去祈禱啦，開始去聯絡佢哋啦，開始要邀請佢哋啦，咁我哋就睇到咧，再接下落嚟咧，我哋睇到就你哋所愛嘅親戚朋友咧，佢哋就能夠認識耶穌歸向主嘅，係咪？好，我哋一齊嚟到祈禱，咁即係天父上帝，你愛我哋，主啊，係你揀選我哋，主啊，你讓你差派你嘅僕人使女咧，嚟到我哋嘅生命嘅當中，同我哋分享你美好嘅福音，又因着聖靈你感動我哋，叫我哋能夠預備好我哋嘅心嚟到接受耶穌基督嘅，使到我哋今日成為天父嘅兒女，耶穌基督嘅門徒。天父你亦都將呢個嘅責任，呢個嘅福分嚟到託付俾我哋，好叫我哋呢亦都成為傳福音嘅器皿。我哋多謝讚美你，將以下嘅時間完全嘅交託，求聖靈帶領我哋，同我哋講說話，奉靠耶穌基督嘅名，阿們。咁今日想同大家分享嘅信息嘅呢個主題呢，就係你就是那關鍵的人啊！好唔好同你身邊人講啊？你就係嗰個關鍵的人嚟噶，關鍵的人呢，就要做關鍵嘅事啊！咁最近咧，我哋睇到咧，在我哋馬來西亞特別呢個校園裏邊咧，就發生好多啦，令人震撼、令人傷痛嘅事情啊！尤其在過去嘅近期裏邊咧，我哋睇到咧，話學校咧有霸凌嘅事件啊！嗰啲學生咧，咁係跳樓啊，唔知係墜樓咧，就係意外咧，就或者係跳樓自殺啦。咁亦都冇幾耐之前，1、2個禮拜之前咧，我哋睇到一個學校裏邊咧，就一個女同學咧，就俾幾個嘅男同學咧，就喺校園嗰度咧輪奸咗。咁前2日，當然我哋聽到呢個消息咧，呢個新聞咧，就係一個14歲嘅男生啊，就喺學校嗰度咧用刀咧嚟插死一個16歲嘅一個學者。將喺女廁裏邊咧，佢就將佢插咗。前2日咧嘅新聞係講插咗50刀啊！咁其實呢個尋日嘅新聞啊，就係講呢個其實根據呢個警察同佢家人講咧，係插咗200刀。你諗下一個14歲嘅一個男生，佢竟然可以動手去用刀去將人捅死、插死。而且係插咗200刀，你諗下呢個係咩世界咧？咁當然佢哋後來咧就揾到呢個男同學，呢個男學生佢所留下嘅一些嘅佢寫得嘅筆記咧，而發覺到原來咧佢已經係
迷失在一個虛擬嘅世界裏邊嘅。即係佢成日咧，佢就係玩嗰啲電腦嘅遊戲啊！你知道而家嗰啲電動嘅遊戲咧，好多係好血腥嘅，即係嗰啲入邊嘅人咧，就已經喺入邊打打殺殺嘅，用槍去射，用刀去殺咧，嗰啲血咧就飛濺嘅。所以佢哋已經常常咧，在呢啲嘅咁嘅電腦嘅遊戲裏邊，佢已經迷失咗啦。佢已經迷惑咗，佢分唔清楚乜嘢叫做一個現實嘅世界。當佢長期喺呢個電腦入邊去玩嘅時候，佢已經分唔清楚一個真實嘅世界同埋一個虛擬嘅一個世界。所以見到佢身邊嘅人咧，當佢情緒不穩定嘅時候，當佢心裏充滿仇恨嘅時候咧，佢就將嗰啲身邊嘅人啊，就好似嗰個電腦遊戲嗰啲要殺死嘅人一樣。所以你諗下點解？因為喺呢個電腦遊戲裏邊就係咁樣去殺人嘅，已經麻木咗嘅，佢已經冇開嗰個良知咗嘅。所以你諗下，竟然發生在馬來西亞，在近期裏邊一連串嘅咁樣嘅事情啊！所以我哋知道咧，其實呢個世代啊，尤其呢啲咁嘅年輕人啊，呢個世代咧係比任何嘅世代都更需要耶穌。唔係話以前嘅人唔需要耶穌，但係以前嘅人咧，從來冇好似今日咁樣嘅已經淪喪到咁嘅一個嘅地步啊！所以今日咧，呢個世界嘅人係比以往所有歷代嘅人都更加需要認識耶穌嘅啊！但係有邊個願意去成為將呢個福音傳俾呢個迷失世代嘅關鍵人物咧？所以我哋知道今日我哋活在一個好關鍵嘅世代，咁關鍵嘅世代咧就需要關鍵嘅人去做關鍵嘅事，啱啊！嗱，因為如果關鍵嘅事咧，如果唔係由關鍵嘅人去完成咧，咁可能係事倍功半嘅，可能係弄巧反拙嘅，搞到一鑊熟噶，係嘛？所以你關鍵嘅人先能夠做關鍵嘅事啊！比如講，如果係救火，要揾邊個咧？救火員啦，啱嘛？嗱，如果係捉賊，揾邊個咧？揾警察啦。你如果係車大炮，揾邊個咧？車大炮就揾嗰啲政客咯，啲搞事情嗰啲咯，啱嘛？係咪？所以關鍵嘅事咧，就要關鍵嘅人去做啦。但係請問，今日世界上最關鍵嘅事、最重要嘅事係乜嘢咧？就係要帶人認識耶穌基督，讓我哋得着生命啊！點解咧？因為耶穌基督好清楚話俾我哋知道啊，一個人佢即使得着全世界，但係佢又失去咗佢嘅生命，又有乜益處咧？意思話俾我哋知道咧，其實人嘅生命比你得着全世界更加嘅重要啊！所以今日最關鍵、最重要嘅事咧，就係要讓人認識耶穌基督咧，係得着呢個嘅關鍵啊！今日我哋知道福音咧係叫做好消息啊 ，good news 啊，好消息啊！嗱，呢個好消息係咩咧？就係上帝藉着耶穌基督將救恩賜俾人，叫人因着耶穌基督罪得赦免。然後咧就得着呢個豐盛嘅生命，在世嘅時候得着豐盛嘅生命，然後咧在永恆咧係得着呢個永恆嘅生命咧。嗱，呢個就係一個好消息啦。但係事實咧係好多嘅人，包括我哋身邊好多嘅親戚朋友，好多嘅人，佢哋都從來未聽過呢個福音，佢哋仲未認識耶穌基督，佢哋仲未領受呢個生命啊。但係上帝救贖人生命嘅呢個計劃從來冇停止過。嗱，今日咧仲係有得救嘅恩典啊！直到耶穌基督再嚟之前咧，今日仲係咧呢個福音嘅門係仍然嘅敞開嘅。所以今日上帝同樣嘅去嚟到繼續喺呢個嘅救贖嘅工作嘅。所以但係上帝今日咧係要揾嗰啲願意順服佢嘅人。嗰啲願意去做呢個關鍵嘅事嘅關鍵嘅人啊，咁請問你係咪個關鍵嘅人咧？
係咪咧？Amen啊！咁我哋要從一個聖經嘅故事啊，你睇下點解我哋要傳福音咁重要咧？啊！今日我哋睇嘅呢個係《使徒行傳》嘅第10章，大家都好熟悉一個故事嚟嘅，係一個好美麗嘅故事嚟嘅，就講到一個外邦人叫做哥尼流，佢未認識耶穌基督，但係一個敬畏神嘅人，係一個渴慕真理嘅人啊。然後咧，我哋睇到另一個人物咧，就係猶太嘅使徒彼得啦。而當上帝安排佢哋兩個人相遇嘅時候咧，就福音咧就嗰個時候就跨越咗呢個種族嘅唔同嘅種族嘅界限嚟嘅。咁呢個故事提醒我哋咧，原來傳福音咧唔係一個嘅選擇嚟嘅，傳福音咧唔係一個嘅偶然嘅機會嚟嘅，傳福音係上帝俾我哋嘅命令嚟嘅，係一個使命嚟嘅，係因為上帝救恩嘅計劃嘅實踐嚟嘅。咁今日我哋用呢個故事裏邊咧，我哋睇到基督徒傳福音必須傳福音嘅原因咧，有一個故事裏邊我哋睇到咧，《使徒行傳》第10章咧，傳福音嘅有呢度睇到有4大原因啊。咁我哋而家就逐個嚟睇啦嚇。咁第一個原因，點解傳福音？我哋要傳福音咧，因為福音咧係人得救嘅唯一嘅途徑嚟嘅，係唯一嘅方法啦。因為唔靠著福音咧，人係冇機會得救嘅。嗱，呢度第一節嗰度咧就講到，喺呢個地方叫做該撒利亞，一個外邦人嘅地方咧，係一個人叫做哥尼流嘅。嗱，呢個哥尼流係乜人物咧？佢係意大利人嘅百夫長嚟喎。嗱，意大利係外邦人啦，唔係猶太人嚟噶。呢個係做官嘅喎，佢嘅官職講大唔大，講細都唔細喎，係一個百夫長啦。嗱，但係呢個嘅哥尼流咧，佢係一個好虔誠嘅人，好神心噶。佢話佢全家都敬畏神，佢唔單止自己敬畏上帝啊，佢全家，佢帶領全家都敬畏神啊。而且呢個哥尼流咧，佢對好多人民啊，其他嘅人，去做好多嘅善事啊，去周濟嗰啲窮人啊，幫助窮人噶，做好多善事喎。而且咧，佢常常向神禱告噶。各位弟兄姊妹，請問咁樣嘅一個人咧，會唔會討上帝嘅喜悅咧？上帝會唔會聽你嘅禱告咧？會啊，梗係會嘛！咁虔誠敬畏神，做善事禱告，所以上帝係好悅納佢嘅禱告噶。上帝一定會聽到佢嘅禱告嘅。所以有一日咧，當佢禱告嘅時候，大概下晝3點鐘，佢喺度禱告嘅時候咧，就喺個異象中咧，佢就清清楚楚看見神嘅一位天使嚟到他那裏喎。所以上帝就派一位天使出現咗喺面前，就對講啦：哎呀，哥尼流啊！咁佢定睛一看咧，一睇咧，哇！佢就驚啦。你到天使驚唔驚啊？我哋知道天使唔係好似嗰啲童話故事，小天使飛飛飛咁啊，係高大威猛噶喎。見到天使梗係驚啦，佢話：主啊，乜嘢事咧？咁天使就話啦：嗱，你嘅禱告和你嘅善行已經達到神嘅面前啦，已經蒙他紀念啦。而且話咧，你所做嘅善事，上帝已經睇到咗啦。睇唔睇到啊？睇到啊！你嘅禱告咧已經達到上帝嘅面前啦，上帝聽咗你嘅祈禱啦，已經紀念你啦。所以咧，我哋睇到呢個虔誠人佢嘅禱告咧，係上帝聽到嘅，佢所做嘅善事咧係上帝看見嘅。就係接下一個嘅問題就係：請問呢個哥尼流佢得救未咧？佢已經係得咗救恩未咧？佢咁虔誠喎，佢全家敬畏神喎，佢做咁多嘅善事喎，佢成日禱告喎。咁請問係咁嘅一個人得救咗未咧？覺得你哋覺得係得救冇咧？事實咧係佢未得救嘅。點解咧？
所以天使就同佢講啊，而家你要派人去約伯去啊，去做咩咧？請嗰個彼得，耶穌嘅門徒彼得嘅西門，佢又叫彼得西門嘛。而家喺一個嘅皮匠嘅西門嘅家裏邊作客啊，房子咧就在海邊啊。嗱，呢個天使出現在呢個哥尼流面前咧，淨係同佢講啊，你要做一件事，就係邀請彼得嚟啦。邀請彼得嚟做乜嘢咧？就要同你傳福音啊！意思話，需要佢係一個好良善、好虔誠、做好多善事嘅人咧。但係佢仲未聽過福音噶，佢未聽過福音，即係講佢仲未認識耶穌基督噶，佢未信靠耶穌基督嘅，所以佢仲未得救噶。點解我哋人一定要相信耶穌基督先能夠得救咧？點解係一個唯一嘅途徑咧？陣間我哋會繼續睇落去噶。嗱，呢度睇到嗱，呢個天使叫佢請彼得嚟嘅意思，哦，同你傳福音，即係我利未，佢仲未得救嘅。嗱，其實如果我哋跳到今日我哋睇10章啦，但係我哋跳到11章嘅其中3節經文咧，嗱11章嗰度就講到啦，彼得咧後來翻到耶路撒冷啦，咁佢就同教會咧講解佢點解會去到哥尼流屋企嘅事情啦。咁佢喺11章嗰時候，佢又重説呢件事情啦。佢話佢咧哥尼流話俾我哋知，佢點樣睇到天使咧站在佢嘅家裏啊。個天使佢講：你派人到約伯去嗰度，請嗰個名叫彼得嘅西門嚟。你做乜嘢咧？佢話因為咧佢有話要話俾你知道。呢個話咧，呢件事咧，可以使到你全家都可以得救嘅。意思係話咧，彼得嚟到，佢要將一個説話話俾你知道，使到你全家得救。意思係乜嘢咧？意思講彼得未嚟之前，佢得救未咧？未得救喎，全家都未得救過。佢要話俾你一件事咧，使到你全家得救。呢件事係乜嘢咧？就係福音啦。就彼得講嘅，當我一開口講嘅時候，聖靈就降臨在佢哋身上，就好似當初降臨在我們身上嘅人一樣啦。啊，所以我哋睇到咧，其實當彼得天使叫佢你請彼得嚟同你講福音，你先全家得救。意思係講係之前佢未聽到福音，佢未認識耶穌基督，佢仲係未得救嘅。嗱，翻到去第4章嗰度咧，就當彼得同約翰傳福音嘅時候咧，佢就俾嗰啲官兵捉咗啦，咁就翻到去嗰啲嘅猶太人嘅官長啊、祭司面前嚟到判斷佢哋受到逼迫啊，佢哋叫佢哋唔可以再傳福音啦。咁彼得咧就講咗一段嘅説話，其中一節咧佢就講咩咧？佢呢個係彼得親口講噶，佢話除了他以外，除了耶穌基督之外咧，別無拯救啊！佢講唯有靠著耶穌基督先能夠得着拯救啊！啊，除了他以外，別無拯救，因為在天下人間沒有賜下別的名，我們可以靠著得救嘅。啊，後來10章嘅時候啊，當嗰啲人信開哥尼流信開耶穌嘅時候咧，佢亦都會有講呢句説話，佢話所有先知都為耶穌作見證啊！所有信他的就必會借着他的名嘅罪得赦免。唯有相信耶穌嘅，先靠佢咧，靠耶穌嘅名咧得赦免啊，罪得赦免先得永生啊！嗱，呢個其實就係耶穌基督自己親口講嘅。耶穌對門徒説咧：我就是一齊讀，我就是道路、真理、生命啊！若不是藉着我咧，沒有人能到父那裏去。嗱，呢個耶穌基督講咗好清楚噶，佢話只有我透過我，人先能夠到天父去嘅。嗱，今日你一係咧就相信耶穌基督係獨一嘅道路，冇其他道路；一係咧你就拒絕耶穌，你就唔相信。你唔可以中間噶，你唔可以講耶穌係可以得救，其他都可以得救噶，冇嘅。嗱，比如講今日咧，如果你係你嘅仔嘅親生爸爸，你拍心口同全世界宣告，只係有我係佢嘅親生爸爸。一唔係咧，你就係呃大人講大話；一唔係咧就係真嘅，冇得
中間嘅，啱冇？當你向你同人哋講啊，我個仔係我嘅親生老豆嚟嘅，親生老豆係呢個，其他嗰啲唔係，淨係得一個嘅啫。人哋唔可以講話你咁霸道㗎，其他嗰啲唔可以做老豆咩？淨係你做老豆咩？唔係嘛，因為呢個係事實嚟㗎嘛。所以當耶穌基督咁樣宣告嘅時候咧，一唔係咧就係事實，一唔係咧你就覺得唔相信啦，係嘛？所以咧，福音嘅一個獨特性咧，佢唔係眾多道路好多個道路之一嚟嘅，而係通往永生嘅唯一嘅道路。嗱，今日我哋活在一個多元文化嘅世界，多元文化、多元宗教。咁我哋成日都聽人哋講嘅，尤其當我哋傳福音嘅時候，人哋嚟講：哎呀，個個宗教都係一樣噶啦，個個宗教都係教人做好噶啦。當然啦，除開嗰啲異端極端嘅就冇得好講啦。咁其他宗教有啲宗教都教人做好心嘅喎，但係咧耶穌基督福音咧唔係單單教我哋做好心喎，而係叫我哋得救喎，係嘛？所以你聽到人講個個宗教都一樣嘅啦，條條大路咧都通羅馬嘅，萬流都歸宗嘅。但係聖經好清楚話俾我哋知道，耶穌基督好清楚話俾我哋知道咧，唯有耶穌基督咧係賜人救恩嘅，係唯一嘅道路嘅。所以弟兄姊妹，當我哋傳福音，當我哋信耶穌嘅時候，我哋唔係話好多個宗教俾我哋選擇，我哋唔係好多個神俾我哋選擇，而係咧我哋認識嗰一位救主咧，係唯一叫我哋救嘅途徑嚟啊！各位弟兄姊妹，所以呢個就係點解我哋一定要傳福音噶啦。我哋周邊嘅人，我哋身邊好多親戚朋友，佢哋都好似哥尼流一樣噶。我相信我哋身邊好多人，佢哋雖然唔認識耶穌基督，但係好多啲好好人噶。可能佢哋都好虔誠、好神心噶，佢哋都好敬畏神噶，佢哋都喺度尋求緊真神噶。可能佢哋成日都行善噶。佢哋做善事好多噶，有咁朋友咧？有啊，雖然你哋冇信耶穌，但係佢哋都係好善良嘅人嚟噶，係好好人嚟噶嘛。但係咧，無論你點樣善良，無論呢啲權勢咧，人必須要靠着耶穌基督，我哋先能夠得着救恩。所以咧，佢哋都需要聽到呢個福音嘅。但係如果佢哋冇聽到福音咧，佢哋點樣信咧？啱嘛？佢哋要相信可以得救嘛？但係佢點樣信咧？講佢又點樣聽到咧？所以如果我哋冇去傳咧，其實我哋身邊好多親戚朋友，好多好好嘅人，我哋所深愛嘅人咧，佢哋都會永遠得去呢個失去個得救嘅機會嚟。所以呢個第一個原因啊，係嘛？點解我哋要傳福音？因為如果你唔傳咧，你唔做嗰個關鍵嘅人去做呢個關鍵嘅事咧，佢哋聽到福音，佢哋就唔會信，佢哋唔會信，佢哋就唔會得救嘅。所以呢個就係我哋傳福音嘅第一個原因啊，係咪？然後我哋要睇啦，基督徒點解要傳福音咧？第二個原因咧就係基督徒，我哋一齊講，基督徒係傳福音唯一嘅管道嚟啊！嗱，我哋睇翻頭先嗰度咧，呢個天使就出現啦，同呢個哥尼流講：嗱，而家你要派人到約帕嗰度去啦，叫請嗰個名叫彼得嘅西門嚟啦。嗱，我哋睇到當佢祈禱嘅時候，天使向佢顯示喎，但係呢個天使有唔有直接嘅同佢講福音嘅內容啊？嗱，其實天使上帝可以派佢講啊，你請呢個彼得嚟啦。但係點解呢個天使唔可以直接去講啊？哥尼流，你要信耶穌啊，唯有信主悔改你先得救啊！嗱，點解呢個天使冇直接同佢講咧？反而叫佢講你要去請呢個彼得嚟咧？點解咧？因為上帝或者主耶穌基督冇將呢個傳福音嘅任務咧委託俾天使。委託俾邊個咧？委託俾基督徒，上帝嘅僕人使女啊！所以傳福音咧係神賜給信徒嘅使命嚟嘅，唔係俾天使嘅任務嚟嘅。
嗱，天使嘅責任係咩咧？指引方向。上帝派佢去講，你指引佢去邊度做咩事？天使嘅責任係指引方向啫。但係人嘅責任、信徒嘅責任係咩咧？係傳講福音啊！嗱，原來其實咧，上帝冇將個任務交俾天使啊！上帝將呢個任務交俾邊個咧？就係交俾嗰啲蒙恩嘅罪人。弟兄姊妹，今日邊個係蒙恩嘅罪人咧？有唔有蒙恩嘅罪人喺度啊？我哋都係蒙恩嘅罪人啊，唔係聖人啊，冇犯罪。我哋係完美嘅人，我哋得救唔係啊！我哋個個都係罪人，只不過我哋蒙恩點啊？我哋靠著耶穌基督罪得赦免啊！所以其實上帝咧係要使用嗰啲蒙恩嘅罪人，就係你同我啦。所以上帝其實唔需要用到我哋噶，但係選擇用我哋。上帝要使用我哋成為一個傳福音嘅器皿啊！你想願唔願意成為傳福音器皿啊？有邊個願意啊？2個人、3個人願意，感謝主啊！其他嗰啲仲未考慮清楚。所以其實上帝其實唔需要用到我哋噶，但係上帝係要我哋同佢分享呢個得人嘅喜樂。當靈魂得救嘅時候，天使能夠做嘅就係響天上拍掌歡呼啊！天使唔知幾羨慕啊！天使話我唔知幾想帶人信主啊，但係上帝唔俾我做啊，淨係俾啲懶惰人去做啊！但係你一得救嗰時，全部天使開 party 喺度歡慶喎，羨慕天使天無嘅不得已啊，係嘛啊？所以其實當耶穌基督去從你死裏復活嘅時候咧，佢就建立咗教會啦。然後咧，耶穌基督就將大使命賜咗喺教會啦。我哋一齊讀啦。所以你們要去，使萬民作我的門徒。嗱，教會係邊個建立嘅咧？係耶穌基督建立教會。所以當耶穌建立教會，耶穌好重視嘅教會啊，佢就將呢個咁重大嘅任務咧，靈魂得救嘅任務咧，交俾教會啦。嗱，耶穌去本來可以直接靠住行神蹟叫人信主噶嘛，啱冇？耶穌可以靠住咧天使叫人信主噶嘛，啱唔啱啊？嗱，你請問你啦。嗱，如果耶穌用天使嚟傳福音，佢果效會唔會大過我哋咧？梗係會嘛！如果天使出現一個人嘅面前，你嘅衰人啦，你仲唔可以信耶穌啊？你信唔信？信唔信？當你如果個人去睇到天使出現嘅時候，你話佢信唔信咧？梗信嘛！但係有時我哋講到口水都乾啦，佢都唔愛信喎，啱唔啱？所以如果係天使，梗係有果效大過我哋噶。天使又唔會偷懶，我哋又周不時偷懶，啱嘛？如果上帝叫天使傳福音，你話佢會偷懶冇？佢揀唔去冇？但係如果上帝叫我哋傳福音，我哋會偷懶冇？會嘛？所以其實上帝用天使其實對比我哋更加可嚇果效。但係今日上帝去選擇唔用天使，去選擇用我哋咁軟弱嘅人，因為上帝要我哋軟弱嘅人成為一個代言人。好多時候我哋會咁講噶，我上帝啊，嗰個人搞唔掂啊，同佢講極佢都唔信噶啦。上帝你親自搞掂啦，耶穌基督你派天使同佢講啦，耶穌你親自嘅俾蒙你啦。我哋有唔有講過啊？我哋搞唔掂耶穌，你自己搞掂佢。但係耶穌講，我就係要派你去啊。耶穌話唔係我搞唔掂，唔係天使搞唔掂，但係我嘅心意咧係我已經派咗你去啦。所以弟兄姊妹，我哋唔好再推啊，唔好再推翻俾耶穌，唔好再俾天使啊，推嚟推去唔好啊。耶穌已經叫咗我哋做噶。嗱，你睇下神好奇妙喎，佢一邊咧派天使同哥尼流講，你要去揾彼得嚟。響另一邊咧，彼得祈禱嘅時候咧，神咧就喺度預備彼得嘅心啊！所以搞咁多嘢做咩啫？直接叫天使講咪得咯，係咪？要天使你去揾佢嚟，一條同佢講，你要去嗰度講，搞咁多嘢，其實上帝要做嘅心意就係要俾機會彼得，俾機會信徒有傳福音嘅恩典啊！響一邊咧，神感動哥尼流嘅心。
響另一邊咧，神更新彼得嘅心，然後當兩個人咧相遇嘅時候咧，呢個救恩嘅神蹟就發生咗啦。所以弟兄姊妹，呢個就係我哋第二個要傳福音嘅原因。第一個原因就係唯一嘅途徑啊！如果你唔傳咧，人就唔得救㗎啦。第二個原因咧就係神將呢個責任單單俾咗教會，你同我冇俾到天使啊！如果我哋咧教會若沉默咧，福音咧就停滯㗎啦。但如果我哋信徒，我哋每一個都信服咧，神的國就確轉㗎啦。阿們。咁第三個原因咧，點解我哋要傳福音咧？第三個原因就係傳福音係要配合聖靈嘅工作啦。咁我哋跳咗中間一節啊，因為第10章好長嘅。咁第9節到10節啦。啊，頭先我哋講到啦，神叫呢個天使叫哥尼流，你去揾彼得啦。響9節到16節咧，我哋睇到個故事咧，就係彼得咧，佢響屋頂嗰度祈禱啊。但係當佢祈禱到一半嘅時候，上帝就俾睇到個異象。呢個異象係咩咧？一塊布響天下降落嚟啊！布入邊裝滿嘅係乜嘢咧？就係嗰啲動物啦，四腳嗰啲走獸啦，就係嗰啲按照舊約摩西嘅律法，呢啲係唔潔淨嘅食物，唔食得㗎。好似嗰啲食四腳蛇啊、蠄蟝啊嗰啲咁，你哋成日食嗰啲野味啊，呢啲係個猶太人唔食得嘅喎。但係聖經俾睇到異象嘅時候咧，聽到個天上有聲音就講：彼得殺咗嚟食咗佢。我彼得講唔得㗎，上帝搞錯冇啊！呢啲係唔潔淨嘅喎。我從細到大咧，我碰都唔碰喎。你叫我食，咁上帝同佢講嗰句説話：彼得，上帝使佢潔淨咗，你就唔可以當佢做俗物不潔淨嘅。所以神講。我成為潔淨嘅，你就唔可以當作唔潔淨嘅。咁其實係咩意思咧？其實上帝係話俾呢個彼得個知道，你哋一直當嗰啲外邦人唔係猶太人唔潔淨，但係上帝話：如果我叫佢哋潔淨咧，你就唔可以當佢哋唔潔淨啦。啊，咁咧就彼得咧就還在思量那個異象，佢就喺度諗緊嗰個異象嘅時候，聖靈嘅時候同佢講啦。啊！你睇啦，其實3個人而家嚟揾你啦。呢3個人係邊個人嚟嘅咧？係哥尼流嘅人啊，派嚟嘅外邦人啊，外族人嚟嘅。你哋認為唔潔淨嘅人嚟嘅，起來咧，下去吧，你落樓啦，跟佢哋一齊去，不要疑惑，因為咧係我差佢哋嚟嘅，我叫佢哋嚟嘅，我叫天使叫佢哋嚟嘅。於是咧，彼得咧就落樓啦，到佢哋嗰度講。看啊！我就是你哋所要找啲人，我就係你揾我噶啦。啊，你揾我為什麼咧？為咩事咧？點解要揾我咧？嗱，我哋睇到呢度咧，一個外族人、外邦人嘅百夫長喎，派人嚟請你彼得翻去官府。嗱，如果一日你喺屋企祈禱嘅時候咧，有人嚟敲門，一出去。3個警察隨佢喺門上，阿江警長派我嚟請你翻去警察局一趟。哇！你點啊？驚唔驚啊？翻去做咩啊？食咖喱飯啊？啱冇？警察嚟叫你去警長屋企喎，係驚嘛？所以如果一個外邦人嘅呢個嘅，哇！派我哋百夫長派我哋邀請你翻去官府喎，大鑊咩事啊？嗱，如果唔係上帝先睇呢個彼得，先睇到呢個異象，而家又一逼催逼佢，你同我哋去，唔使驚，係我叫佢哋嚟嘅。彼得邊度敢去啦？邊度會願意去啦？係嘛？所以你就聽到，哎呀，已經預備好啦，就去啦。咁22啊，佢哋講啊，呢個百夫長哥尼流係個義人，係敬畏神嘅，全猶太人都稱讚佢嘅咧，佢聽到一個天使嘅指示咧，請你到屋企，要聽你嘅話，聽你講咩話咧？當係傳福音啦，係嘛？咁咧到喺第3日第24節嗰度咧，第
第三日，哇！第三日佢先去到喎，第一日睇到天使喎，嚟到老套，再翻去嗰時3日啦。佢哋咧就終於去到呢個該撒利亞。咁去到嗰時候，呢個哥尼流佢已經招聚咗自己嘅親戚朋友。哇！唔單止自己喺度等我，唔單止屋企人喎，佢招聚咗所有佢認識嘅親戚朋友都喺度咩？恭候他們喎，恭候喺度即係講恭恭敬敬嘅等喎，可能等2-3日嘅啦。彼得一進去咧，呢個哥尼流咧就親自嘅迎接佢喎，唔單止俯伏在佢面前拜佢喎。哇！你諗下，如果你一入到呢個警長嘅屋企，個警長趴喺你面前，或者一個國會議員啊、州議員啊，請你翻屋企食飯，俯伏在你嘅面前喎。哇！行咁大嘅大禮喎，你點講啊？但係彼得講：扶起嚟，我都係人嚟噶。嗱，呢啲外邦人你哋唔知道，呢個神派嚟嘅人，梗係要俯伏敬嘅嘛。但係彼得知道，我只不過係人嚟嘅啫，只係神先為可以配得我哋敬拜嘅。你起嚟又唔好拜我，我受唔起噶，我唔可以得罪神噶。起嚟哦，然後咧彼得就去講話，就進去，一去到呢個大廳嗰度咧，見到好多人已經聚集，哇，已經坐滿晒人喎。我相信可能大過呢個地方坐滿晒人，個攞頭。就對佢哋講啊，你哋知道咧，猶太人本來係不准外國人啲外族人接近來往嘅。嗱，其實呢個彼得嚟到嘅時候，佢都懵查查咁多人嘅，佢都律一律嘅喎，佢都好猶豫嘅喎。佢講啊，我哋猶太人本來咧係唔准咧同你哋啲外國人、外族人咧呢啲嘅異教者接近嘅。但係咧，佢話：但係神已經指示我，上帝已經話俾我知道，唔可以將任何人當作犯族和不潔者。彼得終於明白啦，佢睇到嗰個異象嘅時候，佢話：我唔可以食呢啲嘢嘅。上帝講咧，我當作聖潔嘅，你唔可以當作犯族嘅。所以終於明白，原來我睇到嗰個異象，上帝俾我睇到咧，就係叫我咧，你唔可以將呢啲外族人咧當作犯族嘅，因為上帝話我已經預備佢哋，叫佢得潔淨啦。佢話，所以我一被邀請咧，我就毫不推辭嘅，我就冇喺度阿支阿佐推三推四，佢就即刻嚟啦。然後講：請問而家你哋請我為咩事啊？所以彼得都唔知道喎，你哋請我做咩事啫？請我食大餐啊？請我哋幸福小組啊？佢唔知道佢哋請佢哋做乜嘢嘅喎。佢就係知道天使叫佢嚟，聖靈叫佢嚟，但係叫我嚟做乜嘢啊？即係講咧，整件事咧唔係按照彼得嘅計劃㗎，係按照上帝嘅計劃㗎。所以聖靈咧喺暗中嘅安排咗，感動人、連結人，淨係等着人去信服嘅啫。上帝喺兩邊安排人，感動兩邊嘅人。安排兩邊嘅人連接佢哋咧，係等着一個信服嘅彼得去行動，去傳福音啦。所以於是咧，彼得咧就開始傳福音啦。嗱，點解我哋話福音係唯一得救嘅途徑咧？嗱，其實喺講接下嚟嘅幾節咧，就係福音嘅主要嘅內容嚟嘅。呢個福音就係講我哋就係他耶穌基督在猶太人耶路撒冷所行一切事嘅見證人，我哋就係耶穌基督見證人啊！我哋就係為耶穌傳福音嘅人嚟噶。嗱，耶穌基督福音係咩咧？佢哋將佢掛在木頭上、十字架上殺你。所以福音嘅內容咧就係耶穌基督為我哋釘十字架。但係咧，神叫佢從第3天復活，使他顯現。所以福音嘅內容咧係耶穌為我哋釘十字架，然後可以為我哋從死裏嘅復活咧，而且係印證俾好多人見到啊！就係我哋呢啲在他從死人中復活之後，與他一同吃喝。嗱，耶穌嗰度福音咧就係神嘅兒子為我哋釘十字架啦，但係佢從死裏復活咯，去勝過死亡喎，去得勝喎，然後咧去吩咐我哋向人民傳講，叫我哋去傳福音，證明咧耶穌基督係神所立嘅，神所差派嘅，佢係審判活人死人嘅主。嗱，呢個就係福音啦。耶穌將會嚟翻嚟噶，
去審判活人死人嘅每一個人，無論你死人活人，在耶穌嘅面前都要面對審判嘅。所有先知都為他作見證，所有相信佢嘅就必借着他的名罪得赦免。只有所有嘅人都面對審判嘅時候，只有嗰啲相信耶穌基督、承認佢救成為救主嘅人咧，罪先會得赦免，先會得救嘅。弟兄姊妹，呢個就係福音啦！福音就係耶穌基督神嘅兒子為我哋釘十字架，佢為我哋從死裏復活，為我哋勝過死亡權柄，將我哋罪擔在佢身上，叫我哋罪得赦免。我哋相信佢，我哋就得生命。而一日佢去到翻嚟審判死人活人。所以有好多人講：你話點解耶穌咁霸道嘅咧？淨係你靠你先得救，其他嗰啲唔得救咩？其他宗教都教人做好事噶，做好事冇錯，但係問題係單單靠好事咧係救唔到我哋嘅。請問你要做幾多件好事，你先可以頂得一件嘅壞事咧？啱啊，永遠做唔夠噶嘛。請問你就算你還清晒你所有以前幾十年嘅罪債，將來你仲會唔會有犯罪嘅可能咧？仲有會犯錯咯，都仲會噶嘛。所以其實無論你做乜嘢都還唔晒嘅。其實你行善咧係人嘅本分嚟噶嘛。上帝創造人俾人生命，做善事係本分嚟嘅。但係冇做咧就唔啱嘅。就好似如果你翻工，一日你偷懶，一日唔愛翻工，偷懶瞓覺，咁你老闆打電話嚟，喂，做咩偷懶冇翻工啊？你話老闆有冇搞錯？我尋日又翻工，前日又翻工，你又冇讚我，今日我冇翻工，你又鬧我。點解咧？老闆講翻工係應該噶嘛，唔翻工係唔應該噶嘛，啱唔啱？所以我哋做善事冇得誇口嘅，係應該嘅。你唔可以同上帝講：耶穌，我做咗咩善事啊？我點樣啊？幫助救濟窮人啊？係好事嚟嘅，但係呢個係本分嚟噶嘛，冇得誇口噶嘛，啱唔啱？但係我哋嘅罪咧係永遠還唔晒嘅。所以唔係話耶穌霸道，因為上帝愛我哋，佢知道我哋人點樣努力。好似呢個哥尼流，佢好努力啊，去尋求神啊，佢好神心好虔誠啊，佢做好多個善事啊。但上帝睇到佢，無論點努力，佢都救唔到佢自己嘅。上帝話俾你知道，所以我要差派我獨生兒子耶穌基督為你擔你嘅罪。所以唯有靠着耶穌先得救。阿們。所以呢個就係點解救福音係唯一得救嘅原因嚟嘅。嗱，我哋睇到整個嘅故事呢個關鍵咧，唔係出於人嘅計劃，唔係哥尼流嘅計劃，唔係彼得嘅計劃，而係咧聖靈嘅引導、聖靈嘅帶領嚟嘅。聖靈主動嘅係感動哥尼流喺度祈禱，俾睇到天使。聖靈主動嘅係感動呢個嘅彼得睇見睇異象，然後聖靈感動兩個人會面。本來兩個唔同嘅唔可以會面嘅，上帝感動會，然後上帝感動所有在座嘅人，佢哋去信耶穌。阿們。所以其實傳福音，各位弟兄姊妹，唔係我哋喺度推銷耶穌啊，唔係我哋喺度打廣告耶穌、推銷耶穌，係配合聖靈。聖靈咧係預備開人心，只係等住我哋去動工嘅啫。所以我哋傳福音有唔有果效咧？其實唔係睇我哋有唔有口才喎。哇！我冇有口才嘅，我唔識講嘅，人會信嘅。其實咧呢度俾我哋知道，傳福音唔係靠你嘅口才啊，係靠邊個咧？係靠聖靈工作。聖靈幾時都工作咧？當我哋行動，我哋去傳講福音嘅時候，聖靈就工作噶啦。阿們。我曾經聽過一個牧師嘅一個見證啊。呢個牧師又講咧。因為成日去唔同嘅國家嚟到講道嘅，佢話一次咧坐飛機咧要去一個國家嘅時候咧，佢喺度去準備緊信息嘅時候，但係當佢聖靈感動佢，佢睇到個空姐，聖靈感動佢，你要同呢個空姐傾下偈，啊，有機會同佢傳福音，所以咧就同佢傾偈啦，又問佢點樣啊，你好冇啊，點樣啊？上帝好愛你啊！哇！呢個空姐聽到咧，佢就好感動，
上帝真係見到我咩？真係愛我咧？原來佢後來同呢個牧師講啊，佢話其實咧，佢打算啊，佢飛完一次做完呢次工，佢翻到去咧，佢要自殺噶啦，佢就要離開呢個痛苦嘅世界。但係咧，聖靈就感動呢個牧師喺飛機上同佢傳福音，就帶領咗佢信主啦。所以其實咧，聖靈咧其實已經預備好多個機會咧，就係等住我哋佢願意嘅啫。阿們。所以呢個第三個原因，就係咧，當我哋傳福音嘅時候，我哋就係配合聖靈嘅工作。嗱，最後啦，今日我哋喺第四個原因咧，傳福音點解要傳福音咧？傳福音係遵行天父嘅旨意嚟嘅。第一個原因咧，係因為傳福音係人得救嘅唯一嘅途徑啊！你唔傳佢就唔得救噶啦。第二個咧，係基督徒先至可以傳啊！你唔傳咧，天使都冇機會噶。第三個原因咧，係配合聖靈嘅工作。第四個原因咧，係遵行天父嘅旨意啊！因為神不願意任何人沉淪啊，佢要萬人得救啊！所以上帝主動去尋找每個渴慕真理嘅人。嗱，我哋睇到呢個哥尼流係一個好渴慕神、好敬畏神、好渴慕真理嘅人。所以上帝就愛佢，上帝就憐憫佢，上帝就為佢預備一切啊！上帝搞咁多事啊，派天使嚟呢度，派人去嗰度，就係為佢安排好多嘅機會，有人嚟到去傳福音。各位弟兄姊妹，你諗翻起啦，以前你傳福音，你信主嘅時候係點樣咧？上帝係咪做咗好多安排咧？啱冇？嗰個嚟到傳福音嘅人，有時你睇到你都撞火啊！有你同我講耶穌。係嘛？上一次啊，你未同人哋頂嘴嘅，你唔好再嚟啦！再講耶穌，冇朋友做啊，啱冇？上帝搞咁多事安排啊，直至到一日咧，你嘅心敞開，認識耶穌，啱嘛？所以咧，上帝睇到哥尼流咧，上帝都拯救佢啦。後來當聖靈充滿嘅時候咧，所有人都信咗主嘅時候咧，彼得就開口講啦：我實在看出啦。上帝係不偏待人嘅，所以上帝唔單止係救猶太人啊，佢亦都救嗰啲外邦人噶。原來在各民族中，凡敬畏他而行義都蒙他悅納啊。所以上帝唔係單止愛猶太人，好似講舊約噶。所以上帝每一個民族咧，只要你敬畏佢行義，上帝都悅納佢噶。但係悅納你唔代表你得救噶。所以神要借着耶穌基督咧，萬有嘅主向佢傳和平嘅福音啊！意思係講咩？上帝係唔偏待人，只要你係敬畏神、行公義人，神就悅納你。所以神悅納你嘅時候咧，佢要借着耶穌基督萬有嘅主嘅向你傳萬有嘅福音，就叫你得救，把這道傳給以色列人。所以福音咧係開始傳俾以色列人，後來咧就傳到外邦人，各邦各族啦，就非猶太人啦。所以當彼得仲喺度講到一半嘅時候，還在講話嘅時候咧，聖靈咧就突然降臨在所有聽到嘅人，將每一個哥尼流所請翻嚟嘅所有嘅人，未聽過福音、未認識耶穌嘅人，突然間聖靈降臨在你哋身上啦。點解咧？因為嗰啲受開割禮同彼得同嚟嘅幾個信徒咧，因為聖靈嘅恩賜咧，也澆灌在啲外族人嘅身上，就好驚訝。佢哋點解我哋講到一半嘅時候，聖靈降臨啊？佢哋點知道聖靈降臨咧？原來聽到嗰啲人咧都講方言，尊神為大。佢睇到咧，哇！當我哋呢個外族人都可以講方言，就好似咩時候啊？就好似五旬節嘅時候啊！五旬節聖靈降臨嘅時候，嗰啲猶太人全部都信主講方言。呢個時候佢聽到嗰啲外邦人聖靈降臨在佢身上嘅時候，佢哋講方言，佢哋都尊主為大，就好似當日嘅五旬節一樣啊！於是彼得就講啊：這些人既然領受咗聖靈，和跟我哋一樣冇分別啊，同我哋一樣嘅，都蒙神得救贖咗嘅。
又有邊個能夠禁止為你受水嘅洗禮？所以如果聖靈都接納佢哋，都俾佢哋得救啦。聖靈都在你身上啦，邊個人可以禁止為你哋受洗咧？就吩咐他們奉耶穌基督嘅門受洗。阿們。所以各位弟兄姊妹，當我哋睇到啦，當彼得去信服聖靈嘅感動去傳福音嘅時候，我哋睇到咧，福音咧係立即嘅臨到啲外邦人，唔係因為佢哋做咗乜嘢啊，唔係因為佢哋又行割禮啊、守律法，唔係啊，係當我哋一相信聽到福音，佢哋嘅心一相信耶穌嘅時候，福音就立即嘅臨到你外邦人。所以我哋睇到呢個係教會歷史一個好重大嘅轉折嚟㗎，轉折嚟㗎，係一個好大重大嘅事件嚟㗎。福音就由嗰陣時開始咧，從猶太傳到外邦咗啦。所以我哋睇到其實上帝咧係等住我哋咧去做呢件事嘅。每一次當我哋去順服聖靈嘅感動去傳講嘅時候，每一次咧都有可能咧就係上帝嘅角度擴展嘅時刻嚟。意思係咩咧？每一次我哋講信服，聖靈你叫我同一個人傳福音，我就傳福音。當你嘅一信主嘅時候咧，神嘅國就擴展咗啦，神嘅國就多咗個靈魂啦。可能咧透過呢個人去全家人得救啦，可能更多後人又更多嘅。所以每一次我哋信服嘅時候咧，就係神嘅角度咧，透過我哋咧係不斷嘅延續，不斷嘅擴展。呢度話咧，神係不偏待人，所以神係願意萬人都得救。所以聖靈神已經預備喺人嘅心啊，只係等住我哋去講嘅，等住我哋願意話我願意去信服啊！各位弟兄姊妹，其實今日我喺我哋身邊有好多好多好似哥尼流一樣嘅人嚟，好虔誠、好良善，喺度尋找真理嘅人。但係今日神係喺度呼召我哋，你願唔願意成為嗰個關鍵嘅彼得咧？嗱，如果我哋願意咧，上帝咧就可以做呢個關鍵嘅事情啦。如果我哋唔願意，如果我哋唔願意順服聖靈，我哋唔願意去行動咧，好多我哋身邊嘅哥尼流咧，佢哋永遠都等唔到嗰一位關鍵嘅彼得啊！阿們。所以當我哋傳福音嘅時候，其實我哋配合上帝嘅心意嚟嘅，呢個係上帝嘅心意嚟嘅，唔係牧師嘅心意，唔係組長嘅心意，係上帝嘅心意。當我哋傳福音嘅時候，我哋咧係配合聖靈嘅工作，係聖靈嘅工作，我哋係配合嘅啫，而係讓神嘅角度咧一個實踐嘅一部分嚟嘅。阿們。所以今日我哋響哥尼流同埋彼得嘅故事，我哋睇四個主要原因，必須傳福音嘅原因咧。第一個原因咧就係基督係通向救恩嘅唯一道路，係唯一嘅道路嘅。耶穌基督天上地下沒有別的名，叫人得着拯救。如果你唔去講呢，佢哋就唔知道噶，佢哋就唔知道呢個得救嘅唯一嘅道路嘅。所以個第一個原因啊。第二個原因，點解我哋要傳福音咧？因為基督徒咧係傳福音嘅唯一嘅管道啊！如果我哋唔去傳咧，就冇人傳噶啦。唔信主嘅人又更加唔會傳噶嘛。天使都冇機會去傳噶，就係得翻你同我嘅啫。所以呢個就係第二個原因啦。第三個原因咧，點解係聖靈感動人？所以唔係我哋去說服人，唔係我哋做乜嘢，要靠我哋嘅口才。而係聖靈去感動人，我哋就係去傳、去收割嘅。但係整個嘅過程咧，係聖靈喺度運作緊嘅。所以當我哋傳福音，我哋就配合緊聖靈、信服緊聖靈啊。第四個原因係上帝係賜人救恩嘅唯一嘅真神，所以救恩係神嘅旨意嚟噶，神嘅主權嚟噶。所以上帝差派獨生兒子耶穌基督嚟拯救世人，係上帝嘅心意嚟啊。所以呢四大原因，今日我哋睇到就係我哋傳福音啊！所以冇再猶豫話，到底神有唔有叫我傳福音咧？係咪出於神嘅心意咧？我冇咁嘅恩賜啊，可能唔係我咧，係其他人咧。然後你發覺到咧，呢四大個原因咧，其實當我哋去傳嘅時候，
我哋係同時之間同聖父、聖子、聖靈同工。啱，睇唔睇到啊？呢個4個原因啊，基督係得救嘅唯一嘅道路，聖靈係感動人嘅唯一嘅能力，上帝係賜人救恩嘅唯一嘅真神，聖父、聖子、聖靈同時同工。而當我哋喺傳嘅時候咧，我哋呢個咁大嘅恩典係同時同聖父、聖子、聖靈同工。阿們。所以你話我哋係咪應該傳福音咧？阿們。所以求主幫助我哋請敬拜團隊，我哋一齊企起身嚟，我哋嚟禱告。當大海翻騰，波濤洶湧，我與你展翅，暴風上空，負你人作王，在洪水中，我要安靜，知你是神。展翅，暴風上空，負你人作王，在洪水中，我要安靜，知你是神。當海翻騰，波濤洶湧，我與你展翅，暴風上空。我要安靜。